準備好送飯未啊？準備好。냠냠냠냠냠냠，不，哇，點解你條香蕉有咁大粒核嘅？唔通你食緊嗰一條就係傳說之中香蕉嘅祖先？冇錯啊！我啱啱喺遠古嘅地球度攞返嚟㗎。냠냠냠냠냠냠냠。咁你又知唔知道點解而家嘅香蕉入面嘅核係細粒過以前嘅香蕉咁多嘅呢？點解嘅？其實喺1萬年前，香蕉並唔係我哋今日所見到冇核同埋咁多果肉嘅。當其時嘅香蕉果肉入面係充滿堅硬嘅黑色種子，果肉嘅含量亦都係好少。所以當其時嘅人除咗食香蕉入面少量嘅果肉之外，佢哋係仲會食埋香蕉樹嘅花同埋喺地下嘅塊莖嘅。佢哋仲會將蕉樹幹上面嘅纖維剝落嚟，製作成繩索同埋衣物。原來古時候嘅香蕉果肉含量咁少，食用價值咁低，唔怪之得我要食多幾條蕉先至覺得滿足啦。냠냠냠냠냠냠，不。喺距今7000年前，一條冇核同埋多肉嘅香蕉就喺自然基因變異嘅過程之中誕生出嚟啦。而呢啲香蕉嘅基因係三倍體 （triploid）。三倍體？首先，遠古嘅香蕉基因結構同普通人一樣，都係二倍體 （diploid）。喺正常嘅情況下，父母嘅遺傳基因會經過減數分裂 （meiosis），由兩組基因變成一組，然後一組來自父親同另一組來自母親嘅基因就會遺傳俾佢哋嘅子女。因此佢哋嘅子女嘅基因型結構係二倍體，但係喺香蕉入面有啲情況就唔一樣啦。喺某一條香蕉嘅生長過程中發生咗唔正常嘅減數分裂，佢哋冇將兩組基因簡變成一組，而係保持咗兩組。呢兩組基因再同另一條香蕉經過正常減數分裂形成嘅一組基因結合，結果形成咗三倍體香蕉。三倍體嘅香蕉種子會退化，而且果肉會較大較多，食起上嚟會更加柔軟滑順。所以7000年前嘅人就選擇性去培育呢一啲三倍體嘅香蕉，慢慢令到呢啲香蕉成為我哋而家食用嘅主流啦。而另一個較常見到嘅例子就係士多啤梨啦。我哋日常食到嘅士多啤梨其實係8倍體嚟嘅。你睇下呢一個2倍體嘅士多啤梨同呢一個8倍體嘅士多啤梨有咩分別？係喎，呢個8倍體嘅士多啤梨比起2倍體嘅大粒好多，種子亦都細粒好多啊！但係我有一個問題，既然佢哋嘅種子退化咗，咁佢哋係點樣繁殖㗎？問得好好，喺香蕉樹長成之後，佢哋自身嘅地下徑會冒出級芽。農夫就會將呢啲級芽連同地下徑挖起身，然後移植去新嘅耕地上面。呢一種係無性繁殖，即係話每一棵香蕉樹都係透過克隆嘅方法去產生，意味住每一條香蕉嘅基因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吓，香蕉嘅基因型幾乎完全一樣嘅話，佢哋喺面對病害嘅時候咪冇多樣性咯。一旦某種病害發生喺香蕉身上，所有基因型一樣嘅香蕉都冇辦法抵抗呢一種災害。唔怪之得喺我哋以往嘅歷史上面都發生過唔少差啲導致香蕉滅絕嘅危機啦。Banana。首先，香蕉係世界第4大農作物，全球香蕉平均年產量大約係1億4500萬噸，即係每個人每年平均會食用大約12公斤嘅香蕉。雖然我哋平時成日聽到香蕉樹，但係其實香蕉唔係生喺樹上面㗎。由於香蕉樹嘅莖唔係木質嘅，所以香蕉其實係大型草本植物。其實我哋應該要叫佢做香蕉草。香蕉源自於東南亞，
但係令佢成為全球熱門水果嘅真正原因，係喺19世紀有一班眼光獨到嘅香蕉商人 Lorenzo Dow Baker 同埋 Andrew Preston 等人，佢哋發現咗香蕉嘅魔力，開始大規模種植同埋出口。當時市場上最受歡迎嘅品種叫做 Gros Michel， 俗稱大麥克香蕉。呢種香蕉因為甜美嘅口感同埋厚實嘅果肉而非常受歡迎。但係喺1965年，一場叫做黃葉病或者巴拿馬病嘅災難性真菌病席捲全球，幾乎將 Gros Michel 完全消滅。呢種專門針對 Gros Michel 嘅真菌叫做尖包鐮刀菌，俗稱 Tropical Race 1 (TR1)。呢種真菌可以潛伏喺土壤超過20年，一旦激活，佢哋會攻擊香蕉樹嘅維管系統，令到維管系統揭化，香蕉樹會難以吸收水分同埋營養，令佢哋嘅葉變得黃，繼而枯萎。受到感染嘅香蕉到目前為止係無藥可醫嘅，由於香蕉係無性繁殖，即係每一條香蕉嘅基因同其他香蕉幾乎一模一樣，所以冇辦法透過 DNA 嘅多樣性去對抗真菌嘅攻擊。喺當時轟動一時嘅美國歌曲 Yes, We Have No Bananas 就俾人用嚟講述因為黃葉病導致香蕉供應短缺嘅情況。Yes, we have no bananas. We have no bananas today. 就喺當時大家都以為以後冇得再食香蕉嘅時候，有人就發現咗一種抗病能力比較強嘅品種香牙蕉 Cavendish。原來早喺1835年嘅時候，英國第6代德文郡公爵 William Cavendish 同埋佢嘅園丁 Joseph Paxton 就因為興趣而喺自己嘅莊園入面培育唔同品種嘅香蕉，其中佢哋培育嘅香牙蕉就被發現有抵抗黃葉病嘅能力，而呢一種香蕉就用咗公爵嘅姓 Cavendish 嚟命名啦。而喺1947至到1965年嘅時候，當時嘅人開始慢慢放棄咗原本嘅大麥克香蕉，改為出口香牙蕉。從此香牙蕉就成為咗世界上主要種植嘅品種。而家我哋喺超級市場上面成日見到嘅蕉就係呢種香牙蕉啦。唔知大家又有冇諗過點解香蕉糖又或者香蕉香精同真嘅香蕉味道唔一樣嘅？其實係因為香蕉香精係根據大麥克香蕉嘅味道製作嘅，而唔係而家我哋食到嘅香牙蕉。雖然我哋而家未必有機會食到大麥克香蕉，但係我哋都可以喺香蕉糖入面體會到大麥克香蕉嘅風味。雖然香牙蕉可以抵抗尖包鐮刀菌，但係近年發現呢一種真菌由 TR1 演變成為咗 TR4， 並喺世界各地肆虐。而香牙蕉對於呢一種真菌係冇抵抗力㗎，所以我哋食開嘅香牙蕉都可能有一日會絕種㗎，到時嘅香蕉糖可能又多一款口味啦。雖然係咁，但係而家有好多科學家都去努力尋求方法去解決呢一個問題。喺澳洲，香蕉生物技術計劃負責人 Professor James Dell 花咗20年時間去研究基因改造香蕉，而呢一個項目最終喺2024年終於獲得澳洲政府嘅批准。James 同團隊透過生物工程改造，將大蟻蕉加入來自野生東南亞嘅馬甲綠芭蕉入面獨有嘅抗病性基因 RGA2。James 將加入 RGA2 基因嘅大蟻蕉命名為 QCAV4。呢一種基因改造嘅香蕉能夠有效對抗新型嘅 TR4 真菌感染。雖然目前呢一種基因改造嘅香蕉僅供研究之用，暫無計劃喺澳洲大量種植或者銷售，但係隨住 TR4 全球蔓延，類似嘅技術可能成為全球香蕉嘅救星。總括嚟講，香蕉嘅變化源自於基因由2配體變成咗3配體，令到香蕉有更少嘅種子同埋更多嘅果肉。而因為香蕉透過無性繁殖，所以基因一致，缺乏抵抗病害嘅能力，導致過去某啲品種嘅香蕉幾乎絕種。
但係現時科學家積極研究基因改造香蕉，以抵抗 TR4 嘅病害，可能會成為未來保護香蕉嘅重要手段。唔知到時嘅香蕉係咩口味嘅呢？可能係蛋糕味，可能係奶茶味，可能係炸饅頭味。不過只要好食就得啦。其實我仲帶咗好多蕉返嚟呀，我哋一齊食晒佢啦。好，咁我哋開飯啦！